大家呢個係呢個嘅靈異事件，咁你唔好你走開先啦，你走開先。喂，老老實，你睇下我畫畫嘅時候，佢後面嗰個方塊都消失咗。好，喂，門啊，有怪物啊！有怪物啊！門啊！避難所。耶！邊個叫你唔嚟避難所啫？喂，唔好啊！你刪啦！我哋唔好再玩啦，你刪咗呢個地圖佢啦，你點解啊？我變翻原本咁樣，你走開先。耶！你變翻原，喂，你做乜放嚿木頭落我嗰度啫？好煩啊你！喂，而家係正常狀態嚟㗎呢個。走開先。屌兩張牀都變翻正常狀態啦。走開先啦。觀眾面前講粗口啦你！哇屌！喂，呢個人去咗邊度啊？好，咪住先，你唔好起塵先啊。OK，我刮啦。快啲啦！幫你補翻，走開。大家睇下，呢份睇住到我刮。哈哈哈！超恐怖。作為淑女嘅我，不由得走開。大家睇住我哋依家呢個石頭嚟補咗呢個窿㗎。係我可以再整，因為我而家都喺度錄視頻。好，我哋依家放張床上去，我老老啫，咁咧係啊，因為我係有工具嘅，不過我係唔會用，我係全程會用空手嚟刮嘅。真㗎，唔係喺度作假㗎，因為呢個係0.17手機版0.17嘅測試版，可能咧就會有啲漏洞嘅。喂！哇！黐線！特別係你張地圖有事，我張地圖冇事㗎喎。
誒，喂，我哋喂你唔使瞓落去嘅，其實你唔好俾觀眾等啦你。喂，露露姐，你唔使瞓落去㗎，你唔使瞓落去，你直接拆就得㗎啦，你唔使瞓落去㗎，你唔使瞓落去㗎，你直接拆就得㗎啦，你唔好瞓。咪住先，不如我瞓落去，我瞓落去啊，不如你起身啦。哎呀，我瞓落去先可以俾你屋企人睇到㗎嘛。見咗啊！真係唔見咗啊！佢真係空長咯，可能。唔係啊，唔會咁㗎。一係我瞓俾你睇咯，我瞓俾你睇咯。我仲都未放床。喂，你不如你換個皮膚啦，我好地地，張床又變返正常嘅狀態。喂，你再嚟一次，我嚟，咪住先，我嚟，去，快啲啊！喂，有事啦，真係。你拆張床啊！特別係你有事。瞓落去，你瞓落去，我喺度錄緊視頻㗎。佢出咗去，未出，唔係啊。哇！好恐怖啊！我拎石頭，死開啲啊！好恐怖啊！避冷，我要匿入避冷所。喂，快啲望住，企喺個箱度睇戲。我冇打你啊！我冇啊！係鬼打你啊！
到㗎我。聽到㗎。你擺啊！你擺啊！點解啊？哦，我同學嚟㗎。你擺啊！你擺啦！你擺木頭同埋張床。哇！你隻手穿咗，你隻手穿咗落張床裏邊啊！喂，你教第三方視覺啊！知啊，你知你話搞笑出啲嗰個人可能唔識玩呢，冇可能咯。你塊面係對住自己嘅，你塊面對住自己嘅教。瞓覺，快啲瞓覺，快啲瞓覺，快啲瞓覺。你瞓咗覺先啦，你瞓覺啊！你快啲，你唔好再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！我唔記得咗佢錄。